呢個地圖到此為止。墳地，哇！真係呢個掘墳咩，大佬？呢度係墳地嘛？墳地，墳地，墳地，冇喎。定係掘開嚿泥啊！哇！屌啊！嗱，呢個地圖仲有嘢睇㗎，唔好走住啊！呢個人個墳係好安全。我去一去呢度，有樓梯爬翻出嚟嘅先。剛才呢度有冷藤可以爬翻出嚟。出口係正口。喂，金嘅 pickaxe 嚟嘅。上翻去喎。我望月漁船，看我看不到的你，我的靜靜靜，如斯。哦，hello。要去，哇 ！No no no！ 哇！好彩有個 save point 啫。快啲啊！跑快執嘢啊！點解可以咁低能啊？你話？哇！黐線，我最唔識路啊喂！哦，喺呢度，喺呢度，喺呢度，衝啊！上去啦，唔好玩啦！咁中意玩？唔係呢度，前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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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屌屌！哇！喂，冇死啊！冇死啊！冇死啊！我想掘嘢啊我。我想掘嘢啫。冇死啊！冇死啊！冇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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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哦，GG。大家淨係睇我無限死嘅啫喎。快啲咧！我睇咗先跳啊！今次我唔會咁蠢嘅，算咗蠢過，蠢咗2次，冇再發生。開個金 pickaxe 啊！我用沙打翻上去。我先去一去呢度，呢度，呢度，唔係呢度，呢度。Yes。我一落去，攞多2把稿紙。哇！好彩啫。而家幾點啊？我想問。43分。我拍到2點就停啦。咁今日應該淨係拍到呢條。唔好意思啊，各位。
個名係細。應該要掘走個金 block 啊 ，Minecraft 嘅生存喺絕對唔可以掘自己樓上或者樓下嘅嘢。我睇埋我錄咗幾耐先，5分鐘之後嘅跳啊！哇！Holy shit! Parkour！ 哇！哇 ！What the fuck？ CF4 先。I want to go back. I want to go back. I want to go back. 金稿鋤嘢鋤得好快。算啦，死啊死啊！豬仔唔好 What the fuck？ 佢冇可能嘅喎，手機版最多跳一格嘅啫喎，冇可能。I'm sure。冇可能嘅。我同我講咗冇可能喎。哇！唔係花，玩呢啲。大家知唔知玩咩啊？可能你哋唔係成日玩呢啲嘅解密地圖，應該唔知。跳唔到上去嘅，點解嘅？冇可能喎！借嚟先啦，5粒夠合多一個。死開啦你阿財！出係啦，冇錯，應該就要上去個最高點嘅。Fuck！ 算啦，唔玩，停啊，就咁。